就係講你係咪一個好心水清嘅人。咁所以咧做嘅時候咧，慢慢做，小心，係要心水清啦嚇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咧做 Level 2嘅第45題嚇。咁咧佢就話咧有一個 function 啦 g(x) 啦就會等於 2x 減1啦，另外一個 function 咧就叫做 h(x) 啦，就係等於 g 嘅括弧 2x 減1啦。咁佢就第一個45A 咧就係叫你將 h(x) 咧轉 in terms of x 咁做出嚟嘅。咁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只要你心水清就得㗎啦。h(x) 啦就會等於 g 嘅 2x 減1啊嘛。咁咧同時你就用翻呢一個 function 啦，就即係等於2x 嗰個位咧就變做 2x 減1，咁所以咧就 2x 減1減1啦。跟住照舊拆括號得㗎啦，4x 減2減1就等於 4x 減3。所以我就話啦，唔難嘅，純粹係你個人要好心水清啫。OK， 佢講 h(x) function 係 g 嘅一個 function 啦，你將個 2x 減1抌翻落去 g 嗰個 function 度就搞掂㗎啦。跟住咧，佢就下一個佢就講啦 ，g 嘅 p 減2咧就即係等於 hp， 又係心水清啲，將件事抌翻落去就得㗎啦。g 嘅 p 減2就等於 hp 啦。啊 p 減2抌翻落去 g 嗰個 function 嗰度，咁即係2啦。x 變做 p 減2啦，再減1啦。hp 頭先上面有㗎啦，將佢代翻落去變做 x 就可以啦。咁即係咧2p 減4減1就等於4p 減3啦。調翻啱啲位之後咧，呢邊係叫做-2啦嚇，2p 啦，所以 p 咧就等於-1啦。OK， 咁我哋睇下45嘅答案。45啦 ，h(x) 啦，4x 減3啦 ，p 就等於-1啦。好，咁呢套書嘅第二個考點咧，就係要睇圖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嚟做第53題啦。咁咧佢就話啦，呢度咧就有個圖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function 嘅嗰個圖出嚟嘅。咁佢第一個問你嘅咧就係 c 嘅 value 啦。如果你哋有溫書咧，一睇其實你應該見到係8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揾佢出嚟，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咁咧就係 by substituting 08 into 個 formula 啦 ，into the function 啦，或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得到8啦，就會等於0嘅 square 加6乘0再加 c 啦，所以 c 就等於8啦。by substituting 08 into the function 就係咁啦。跟住咧下一個咧就係要揾 alpha beta 啦。咁你都見到啦，喺呢個圖裡面咧 alpha beta 其實就即係呢一個 function 嘅 root 嚟嘅。咁你都可以代翻落去頭先嗰條算式嗰度，就係0啦，就等於 x square 加 6x 加8啦。咁咧而家你就可以做翻 factorization， 就係 x 加4啦 ，x 加2啦，就等於8啦。咁我覺得呢條 formula 係唔難睇嘅。如果你哋係有疑問咧，照舊係可以撳 cal 嘅 formula quadratic equation。A 係咩咧 ？A 係1 ，B 係6 ，C 係8。咁所以 x 就係等於-2或者 x 等於-4啦。咁即係因為你而家將件事即係 x 加4等於0，我話 x 加2等於0，所以 x 等於-4，我話 x 等於-2啦。咁所以咧 alpha 等於-4，因為我哋睇圖嘛，睇到嘛 ，and beta 等於-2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
個就係 B 題啦。跟住咧就去到 C 題啦。咁呢度咧就要講翻嘅，就係咧唔好將 y-intercept 同埋嗰個 minimum point 嗰度咧，或者係 maximum point 咧，即係個 vertex 啊嗰個位咧撈亂咗嘅。因為咧我哋用 completing square， 即係你見到上邊呢啲啦嚇，我哋睇下51題呢啲 completing square 嘅呢個 K 咧，呢個先至係嗰個 maximum， 即係 vertex 嗰個位嚟㗎。然後咧，因為大家都係 constant 啊，你一見到啊，喺呢度又係 constant 喎，呢度又係 constant 喎。但係咧呢個樣嚇，即係未做 completing square 嗰個樣咧，先至係講緊 y-intercept 嘅。呢個樣咧 completing square 嗰個位咧係講緊 vertex 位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咧佢而家就問你 minimum point， 咁即係其實佢 expect 你咧係會幫呢一條嘅 formula 呢條function 咧係會去做一個 completing square 嘅，咁所以都係咁樣啦。y 等於 x square 加6x 加8啦。頭先我哋講咗 c 係8啊嘛，咁咧就做翻個 completing square 啦。x square 加 6x 加6除2嘅 square 啦，其實即係減啦嚇，咁就加呢邊加咗，呢邊減翻。其實咧，我好想喺呢度寫9啊。減9啦，我唔想再寫啦，懶惰。咁咧就即係 x 加3嘅 square 啦，再減1啦。咁你就可以直接寫㗎啦。所以就 minimum， 咁你知道個 minimum value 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vertex 嘅嗰個 y coordinate 嚟㗎，呢個。呢個係 minimum value 啊嘛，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再講多次，係個 vertex 嘅 y coordinate 嚟㗎。咁 x coordinate 係咩咧？就係前邊呢一個嘛，即係我都係同翻你哋溫翻書。如果係真係對成個 concept， 因為成個 concept 太長啦。如果你哋係有疑問嘅，你可以即係1對1咁行過嚟問我，我可以完整。好詳細咁同你哋解釋一次，但係呢一度如果要講就講得太耐啦。呢一個係 y coordinate， 當 x 去到乜嘢嘅情況底下就可以做到 minimum value 咧，所以咧呢個 minimum point 嘅 coordinate， 即係講緊嗰個 vertex 嘅 coordinate 啦，就即係-3同-1嘅。意思即係話咧，佢 minimum value 係-1啦。咁喺一個乜嘢當 x 喺乜嘢嘅情況底下，佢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 minimum value 咧。所以係當 x 喺-3嘅時候，咁成嚿嘢零咗啦，就可以變成佢嘅 minimum value -1啦。OK， 再講多次嚇，如果有唔明嘅，成件事唔明嘅，唔緊要，你 PM 我成題解釋一次，因為呢個咧又要行翻去講 completing square 嘅嗰個 theory 嗰度㗎啦。OK， 如果對1對1嘅補習有興趣，又或者有任何嘅數學問題，又或者想一齊嚟操數嘅，好歡迎大家嚟 PM 我。